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介紹下我屋企已經開花嘅玫紅色嘅月桂。呢盆花呢已經係開咗有1個星期啦，係藍莓蛋糕。呢朵已經開謝咗啦，呢朵呢就真係超過1個星期啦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新鮮嘅樣，係咁樣嘅新鮮。呢個花苞。呢個啱啱新鮮開嘅，真係好靚。因為前幾日呢天氣好熱啊，一下從春天呢就即時入到30度、30幾度咁樣。呢朵係新開嘅，真係好靚。真係呢個星期呢都冇時間錄呢啲花咯。因為諗住等週末先做錄，咁而家等唔到啦。因為如果係週末嘅話呢，呢棵花可能就會開謝啦。呢棵係玫紅色嘅藍莓蛋糕。咁呢盆呢，就係天方夜譚，而家開咗2朵，仲有一個花苞。呢度呢，仲有啲花冧咁樣。呢個呢係已經開咗有3日啦，玫紅色。舊年呢仲係2加侖嘅盆，今年就換咗嚟5加侖。佢仲係小苗啦，呢棵都係舊年先做到，仲係小苗。有2朵，加埋啲花苞，3、4、5朵花啦，今年。OK 啦，唔可以強求太多。呢度有個玫紅色嘅品種呢，就係潮汐啊，葉太。咁今年呢，將佢移栽咗過嚟呢個差唔多全陽嘅位置啊。之前喺另外一棵月桂樹下邊嘅，即係種喺比較陰嘅地方，冇乜花。咁今年春節先啱啱將佢移栽過嚟，哇！真係好靚，玫紅色。玫紅色其實都係我比較鍾意嘅品種啦。有蚜蟲啊，今年好多蚜蟲。其實我都打過藥㗎啦，但係今年呢，發覺特別多，可能天氣吧。咁呢個呢係第3個玫紅色嘅品種喺我屋企。我另外一個呢棵係伊夫伯爵，係舊年新入嘅苗，今年係第一次喺我屋企開花。呢個係玫紅色嘅。呢啲花真係好直立啊！呢個品種，我覺得佢開得唔係咁好咯，因為始終都係初花啦。但係玫紅色，花都好大朵，真係好靚，即係冇香味。好香啊！有香味。伊夫伯爵，我覺得都係值得擁有㗎啦。